Hello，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唐伯豆。踏入呢個7月、8月嘅暑假檔期啊，好多呢零售啊都各自做緊佢哋自己推出嘅特價或者促銷啦。咁我哋今集呢，就同大家行運全香港啊，魅力活發黨啊，推進全港最平、最新最抵玩嘅一啲藥房零售平價超市等等啦，仲有啲平民價嘅男女服裝童裝添啊，好似仲有呢個啱啱改名嘅真好城啦、好多多同埋一啲呢新開嘅呢個文具精品店啊。咁我哋都會將大家呢，將我哋呢條影片呢分咗唔同嘅時間段啦，等大家呢可以容易啲呢去到想去嘅目的地啊。咁就喺以下嘅資訊欄啦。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即刻開始去邊？今日咧嚟到呢個寶林嘅新都城啦，咁係8號風球啊嘛，但係呢條街都係咁多人噶。嚟到呢個丹尼藥房呢，經常呢都係逼滿咗好多人喺出面揀嘢啦，因為出面呢好多嘢呢都好優惠啊。我哋同大家呢今日介紹一下呢間丹尼藥房呢，喺好多香港好多地方呢都有分店嘅。咁睇下佢呢有啲咩咁吸引到而家呢新冒起嘅呢間藥房呢係咁多人幫襯嘅先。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佢呢一個明洞泡菜麵就20蚊啦，但係呢隻辛辣麵呢係36蚊2包喎。仲要係呢個韓國版嚟嘅，係咪啊？即係18蚊1包咋呢個辛辣麵？除翻開，你去啲咩百佳惠康買收樂齡優品嗰啲大新嗰啲都要20幾蚊1包啦。呢度16蚊係2包喎，呢隻辛辣麵。出前一丁呢一隻呢就係20蚊1 pack， 麻油味黑蒜味。街場咖啡26蚊1包咋，4隻味道都有齊啊！呢一隻貴格嘅快熟燕麥片同埋即食燕麥片呢係15蚊咋，係820 gram 裝820 gram 裝15蚊1包咋。哇！呢一隻合味道呢，呢個鮮蝦豬骨湯味同埋韓國部隊鍋味呢係20蚊5個合味道，即係除翻開4蚊一隻啫喎。咦？咁呢個我啱喎，可以買好平呢個。Tempo 紙巾呢就33蚊1 pack。咦？呢一個係藝術館嘅 version 喎。貴格朱古力即食燕麥片10蚊。碗蛋呢就10蚊一排，係有10隻日本蛋。賢者之食桌135蚊2盒，即係除翻開唔使70蚊有一盒。之前買到呢最平呢都75蚊啊，佢而家70蚊都唔使啊，除翻開。咁呢間呢丹尼藥房呢係啲乜嘢來頭呢？丹尼藥妝佢叫做，原來呢佢喺22年嘅時候呢已經開張噶啦，開業噶啦。第一間呢分店喺大埔啊，距離至今呢已經係4年幾啦。原來已經係開咗好多間分店啊，喺黃埔嗰間分店呢仲有5000尺添啊。佢賣好多嘢啦，係咪？我哋見到呢零食日用品飲品生活雜貨、嬰兒用品等等都有啊。仲要呢個價格呢都好相宜啊。仲有好多街坊呢，佢覺得呢話呢一個丹尼藥房喺呢一個呢藥房家興嗰啲價格咁抵啊。咁我哋一路揾啲唔同嘅新聞啦，見到呢個丹尼藥房呢都極速開分店啊。距離22年至今呢，喺好多大部分呢喺呢個新界嘅大西北啦，好多都喺呢個屯門或者係將軍澳等等開業啦。我哋一齊呢嚟望下分店呢，涵蓋呢個沙田大圍、大埔、將軍澳、馬鞍山、青衣等等仲要喺呢個九龍灣啟德屯門等地呢，都開咗差唔多有成16間分店喎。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啦，睇下佢啲分店呢係遍佈邊一區啦。
咁我哋睇佢個官網啦，咁佢啲分店呢喺九龍區啊、新界區咁樣啦。九龍區邊度有分店呢？咁啊就頭先啱啱講咗啦，係黃埔啊呢一間巨鋪啦，話有5000幾尺咁樣啦，係嘛？同呢個龍豐打對台喎。嗱，分別喺黃埔啦，呢個奇妙坊啦、淘大商場啦、啟德嘉豐匯地下、土瓜灣呢就係有呢個欣榮花園地下。新界區咧先至係最多分店啊！嗱，呢個大埔新達廣場啦、沙田廣場、大圍呢個隆亨、青衣啊、長亨村啊、馬鞍山、將軍澳寶林分店就係我哋今日去嘅呢間分店啦。大窩口、白石角、秦石啊都有分店啊。跟住嚟到屯門啊，屯門呢就係呢一個啊，智樂花園地下啦。沙田廣場美妝啊，呢個係做美妝啊，專做。仲有呢一個呢，都係喺沙田廣場啊，佢叫做沙田中藥喎。即係其實呢，佢分咗好多唔同嘅 line 啊，係咪啊？分咗好多唔同嘅線啊，呢度專門做中藥添，勁啊！一隻溫達嘅咖啡呢，又做緊啊，呢個6蚊一支啊，咁啊都叫做係最平噶啦，我諗係咪啊？有時見到6、7、8蚊、9蚊都有啊。咁啊，同埋咧呢一間藥房好特別嘅咧，就係咧入面咧好多貨架咧都係好多零食啊、小食啊、日韓零食咁樣都有啊。咁啊，價錢都唔貴嘅，就連咧呢啲保鮮紙啊都有咁多種類啊。同埋當然咧唔少得嘅有啲牙膏啊、漱口水啊、日用品啊咁樣樣啦。咁啊呢度咧好似人哋超級市場咁樣樣啊，有幾個貨架咁樣咧，俾大家咧隨便揀咁樣啦。而家咧新興嘅藥房咧都係中意咁樣啦，係嘛？大家咧都唔中意話去到問藥房話要啲咩咁樣啦，係嘛？都擺晒啲貨架度俾大家揀啦。咁啊嗱，飄柔咧我都中意用嘅呢個，而家有新嘅味道。同埋呢啲洗衣珠、洗衣液咁樣樣啦，咁啊都係藥房買啊最平啊。AXE 呢啲咧泵裝加補充裝啊，都係40蚊啊，係嘛？咁啊，仲有呢啲女士嘅衛生用品啦，係嘛？咁啊，同埋呢一個有啲手套啊、膠手套啊，就連咧呢啲罐頭啊、豆豉鯪魚啊、呢啲醬料醬汁咁樣都有咁多選擇啊。梳打粉啊，買開都要10蚊啦，呢度8蚊咋。同埋仲有呢啲 tissue 紙巾咁樣啦，25蚊一 pack 啊，有36包啊。咁啊，今日咧嚟到呢個丹尼藥房咧，啲嘢都幾抵啊。咁咧今日同大家快閃咗呢一間位於寶林新都城嘅丹尼藥房嘅分店啦。咁啊，今日咧來來去去啊，咁我哋喺入面咧一路行嘅時候咧，都好多人入嚟咧行街檔，好似去超市 shopping 咁樣啊。都聽到好多街坊話，哇，呢個都好抵喎，呢個都好抵喎，咁樣。咁啊，當然啦，每一樣嘢咧都係有平有貴咁樣啦。有啲可能喺其他地方，可能喺一啲連鎖超市會揾到有折啊，有特價，可能會平啲啦。但係普遍上咧，呢間丹尼咧，我哋都揾到好多咧，都幾抵買嘅日常用品啊，咁樣啊，大家都見到啦。嗱，佢呢啲麵食啊，即係就連呢啲罐頭啊、醬料啊，同埋啲日用品咁樣咧，都好多款式喎，原來。咁所以都吸引到好多街坊嚟呢度睇啊。Hello， 大家好啊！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百豆，今日咧又嚟到呢個星期三AEON嘅新鮮日啊，即係周三新鮮日特價日啦。咁啊，逢星期三咧呢度都係特別多人噶啦。咁啊，嗱呢一個咧2026年啊7月22號星期三嘅新鮮日啦。咁啊，佢咧就出晒好多呢啲特價嘅產品出晒嚟啦。咁樣咧，我哋咧同大家直擊一下最近啊呢一期星期三嘅AEON有啲咩優惠，一次過同大家睇晒。Let's go！ 咁啊，呢度AEON呢一度咧，生果嘅品種咧都好多啊。不過我最中意食啊，就梗係榴蓮啦。見到呢，佢有一隻榴蓮咧，上一次咧都買過啊。佢唔係逢星期三做特價噶喎，平日都有做特價噶。我哋一齊過嚟睇下先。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
就係呢一款咧越南紫鑽榴蓮啊，79蚊啊！上次買過咧，嗰啲榴蓮肉咧都係好香噶，同埋佢粒核咧都係好細噶，79蚊咧超抵啦，同埋仲要好大個噶。不過呢一隻榴蓮咧就唔係逢星期三先做特價噶喎，佢係咧平日都係做緊呢個79蚊一隻噶啦。趁住呢個夏天要狂食啊！哇！呢個洋葱咧2蚊一隻啊！哇！佢5蚊一個薯仔俾人搶晒啦，得翻一包咋，好笑啊！紅洋葱同埋普通洋葱都係2蚊一個，薯仔俾人搶就剩得翻一包。娃娃菜8蚊，仲有大量冬瓜仔10蚊一隻，韓國嘅呢個菇菇12個半，跟住日本本菇咧10蚊，又平過當期咯，係嘛？哇！呢隻明輝印尼蝦片咧細包裝咧係3蚊咋，細包就啱咯。啲蝦片通常都勁大包，開咗之後唔食咧，淋晒就嘥晒啦。好啦，呢一隻粟米筒咧就11蚊，淡鹽味。仲有呢一隻係紫菜味。呢一隻桶裝嘅薯片啦，9個9。又係有呢個鹽味同埋呢一個酸 sour cream 同埋洋葱。呢個香葱加頓香葱薄餅，第一次見到有呢個罐裝喎，10蚊。呢一個金龜嘜花生320g咧係20蚊一包。愉快動物餅咧就係15蚊啊，係有1 pad 啊。8包裝8小包啊！呢個係哇，好搞笑啊！呢個係披薩味嘅童星點心麵嚟喎。披薩味嘅薯片咧，我就好中意食啦。披薩味嘅童星點心麵我未試過啊，好想試下，5蚊一包可以試下。薯圈呢一隻係10蚊3件啦。仲有呢一個係時興隆嘅真油味係3蚊2包，個半一包。牛仔片都係10蚊3包啊！呢一隻大包裝嘅芝士圈咧就係5蚊一包。紫菜呢個係小包裝，呢個係6蚊3包啦。哦，小老闆呢隻紫菜係10蚊有6小袋喎。欣欣杯呢一隻啦，朱古力味同埋士多啤梨味都係5蚊。利是薯片5蚊一包。哦，有呢個 barbecue 味同埋呢個原味。咁啊，佢又有呢啲冰鮮肉啊、雞啊咁樣啦。最抵咧就係呢一個咧，中國冰鮮雙鳳雞啊，43個9咋。咁啊，呢一度一隻雞咧就可以做煲湯啊、豉油雞啊、蒸雞啊，乜都得啦，43個9一隻啊。咁啊，呢度啲紙巾啊、濕紙巾啊、卷紙咁樣都有做唔同嘅特價啦。喂，呢一個咧手巾仔咧，唔係呢個係叫做 tissue 啊，5蚊啊10包啊。有我中意嘅呢個蠟筆小新嘅公仔啊，有5個設計。後面咧仲有佢啲同學同埋佢妹妹，哇！呢個好可愛啊，10蚊咧係有5包喎，調轉咗係5蚊有10包喎。呢一個3層衛生紙啊，係咪？咁啊係咪伊昂嘅牌子嚟喎？呢個 TVBP 啊，16個半，係有10卷，都好平啊！呢一隻 ForJoy 嘅棉油濕紙巾啦，10蚊，10蚊係佢有呢個6包啦，佢仲要話係可以沖洗嘅喎，即係可以沖廁嘅濕紙巾嚟嘅喎。10蚊係有6小包啊！有啲人有少少潔癖嘅咧，就可能會帶定呢啲濕紙巾咧出街用啊。防菌潔手液7蚊一支，呢個係迷你裝嚟嘅喎，99.99% 殺菌。10蚊 AXE 嘅洗潔精。佢呢一個咧萬潔靈嗰個漂白泡泡套裝咧39個9。佢呢一隻噴噴咧，之前買咗一支咧幾好用嘅，用嚟洗嗰啲咧毛菌咧，
咁佢呢個連埋呢一個補充裝啊，39.9，漂白劑啊抵啦6.9，喺藥房買都要8蚊啦呢一隻。呢個泡沫洗手液個補充裝都係7蚊㗎。喂，呢啲好啊，唔使我一買8包啊10包先有折啊，買1包都係7蚊嘅。好啦，咁啊，影一影咧，有啲咩特價俾大家睇下望下啦。卸妝棉啊15蚊，潔面泡沫又係15蚊。哇！呢個好搞笑喎，越南茉莉香米1公斤12蚊一包，20蚊係2包。可能咧好耐咧冇嚟過伊昂咧嘅周三特價日啦，而家咧今次見到有好多新嘢。哦，呢一隻沙甸魚12蚊啊，抵啊！之前咧就算咧去嗰啲平價超市都要18蚊啊，咁佢而家12蚊 OK 喎，可以買啊。咁啊，佢呢度係有辣有唔辣。純清雞湯咧就係5蚊一包。呢一隻金龍牌嘅豆豉鯪魚咧就11蚊。哦，炒麵王咧6蚊一包。咁啊，佢有呢一個咧鐵板黑椒牛柳味，之前咧就成日見啦。佢而家新出係咪啊？呢個我未見過喎，蒲燒鰻魚味喎，都係6蚊咋。仲有呢啲咧加熱即食嘅意粉咧，而家就17.9一個，29.9係有2款啊。咁啊，呢啲就好方便嘅啦，加熱即食噶啦，都好多唔同味道啊。睇個包裝咧個設計咧就好吸引啦，唔知好唔好食咧？30蚊2個，即係除翻開15蚊一個咋。睇落去咧就好似好多汁好 juicy 咁樣啊，仲話大盛添喎。哦，淘大呢個甜豉油8蚊一支，用嚟點腸粉啊、燒賣啊咁樣就正啦。海鮮醬咧就10蚊。呢個生抽孖裝21蚊，仲要再送多支豉油仔啊！金象牌粉絲5個半，喂5個半好平喎！呢個1、2、3、4、5嚿啊有，仲有韓國嘅午餐肉啦，20蚊一罐，美極咧都係10蚊一支咋。200ml 啊，跟住蝦子麵5個裝6蚊，蛋炒麵呢一隻咧都好平嘅，10蚊咧佢仲有係送一支咧炒麵頭抽啊。淮山麵5蚊2個，呢一隻粉絲咧係佢 Top Value 啊，即係佢哋嘅自家品牌咯。2.9係一包，6蚊係有3件添。食意粉5蚊一包 ，spaghetti 16.9呢啲日本日式豚骨拉麵、辛辣麵，出前一丁4蚊一包，好抵。仲有呢個杯麵咧係5.9啊，長崎海鮮雜錦同埋醬油味杯麵。天鵝牌呢一個星洲炒米粉啊，20蚊，又係淮山麵啊！呢度啲好多麵食啦。呢一隻咧維記嘅高鈣奶啦，5蚊啊，同埋朱古力鮮奶咧最抵噶啦。而家夏天啊，有呢個粒粒涼粉咧8蚊，都俾人清咗好多啊。山水豆腐花3蚊一個，最平喺伊昂呢一度噶啦。咁啊，15蚊3個呢個維記嘅雀巢啊，雀巢嘅原味乳酪、藍莓味、草莓味，15蚊3個，都係最平喺呢個星期三噶啦。呢度嘅雪條咧，甜筒啊，同埋脆批呢啲咧都係20蚊一盒，一盒有4件啊。雪米糍6蚊，純牛奶咧就係6蚊啊，即係紅色呢一隻。木瓜奶就5蚊，同埋呢個百福豆漿都係3蚊咋。
呢一隻3合1嘅八爪蛙咖啡咧就23蚊，係有25小包嘅。呢個貴價咧5克混合即食麥片咧10蚊係有4包，即係叫做好似試食價咁樣咯，係咪啊？10蚊4包係有呢一個黑芝麻、黑小麥、黑米、黑蜜、黑豆。哦，咁仲有呢度咧有啲罐裝嘅飲品咧七喜啊，咁樣都係3蚊嘅。蘋果汁5蚊，豆漿5蚊一支。仲有呢一個八寶粥咯，都係5蚊咋。清涼爽又係3蚊5蚊，咁呢度啲飲品咧都幾抵買啊。同埋呢一個太象啤都係25蚊，有4罐。薯片，哇，好似披薩味薯片，18蚊2包，又係我最中意嘅味道啊！咁啊，佢又有呢個鹽味啦，同埋呢一個酸洋葱味，我都中意。即係除翻開9蚊一包。清貨大角忍啊，睇下有啲咩先得意嘢。呢個咧星星通粉啊，好得意啊！清貨價係16個半。仲有一隻沙律醬，清貨價11個9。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唐伯豆。今日咧嚟到荃灣揾嘢食，咁啊經過呢一間淘多多啦，梗係要同大家入嚟睇下。呢間淘多多咧就係位於荃灣啦沙咀道，喺嗰邊咧千色店啊千色匯嗰邊行過嚟嘅。咁啊就係有2層啦，地下呢度有少少嘅鋪位啦，落到去下面咧 B1 又有好多嘢睇嘅，好似人哋百貨咁樣。咁啊，我哋事不宜遲啦，一齊落去同大家睇下咧。佢話樓下仲有更多驚喜喎，睇下有啲咩大量特價貨品同大家一齊嚟搜羅一下啦。Let's go！ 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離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呢一個咧，吸濕盒咧16蚊一盒，不如29蚊2盒喎，咁都好抵喎。因為佢係780ml啊，3個裝啊，即係除翻開係14個半一盒咋，仲平過啲細盒裝嗰啲啊。呢隻普通咧就係13蚊，550蚊3個。呢個係床笠4件套喎，即係床笠加被套再加2個枕套咧，都係呢個118蚊啊，會員價。同埋咧，一間淘多多咧好大間嘅，可以慢慢行啊。3件套呢一個咧，佢都有分4件套同埋3件套喎，有唔同嘅款式喎。咁啊，分別都係78蚊同埋88蚊啊。呢個花黃柔順劑15蚊咋。話咗呢啲鞋墊啦，唔同 size 唔同用途啊，9蚊一對，15蚊2對。呢啲咧男裝嘅家居呢個防滑拖鞋22蚊啊。呢一個咧感應燈咧30cm 咧都係18蚊咋。之前咧淘寶買都要20幾蚊咯，呢一度18蚊一支咋，係30cm 嘅款啊，即係夜晚咧放喺度行過咧就會着燈嗰啲啊。仲有呢啲咧龜草土嘅水地氈咧22蚊啊，仲有一啲香港特色款嚟喎。呢一個黑白淡奶添啊！呢一間呢啲家品啊、小家電咁樣咧，啲款咧都多過好多啊出面。所以咧呢度啲保溫杯咧都好多款啊！嗱，呢啲高矮肥瘦咧咩款都有啊！咁啊，我中意呢啲細細樽咁樣啦。有時咧可能口渴起上嚟咧，想飲2啖啊，咁呢啲18蚊一個。呢隻幼幼地嘅咧，仲話係呢個咩304級別嘅呢個不鏽鋼食品級啊。呢個咧幼身嘅都好靚。喂，呢隻咧雙耳湯煲咧39蚊咧20cm 咧，又係咧淘多多呢個牌子喎，Tiki Home 喎，又幾好喎，39蚊啫喎。因為有時咧想煲湯咧，唔想用一個咁大嘅湯煲咧，呢啲細細個真係啱啱好啊，39蚊啊。呢個咧係5件套嘅呢個水壺咧，連4個玻璃杯咧，全部都係玻璃嚟嘅咋，都係18蚊啊。
用嚟沖茶好啊，呢啲招呼客人咁樣樣，18蚊一套，好平。咁啊，呢度淘多多啊，專門買啲電子產品噶嘛，係咪啊？咁所以佢呢度啲充電線啊、插頭啊、充電器啊咁樣咧，都有好多款啦。特別係呢一間啊，同埋咧佢成日都會有間唔中咧有某一幾款咧做緊特價，特別平噶。嗱，即係好似呢啲咧無線充電器咁樣啦，呢度85蚊咋呢一款，超薄添啊，仲要話。就算連呢啲手提嘅風扇啊，都有咁多款啊！手提同埋掛頸都有啊！嘅超迷你嘅係冷感風扇都係20蚊咋。呢個迷你2合1便攜風扇又係20幾蚊起啊，就有交易啦。哇！呢個迷你電蚊拍好得意啊，19蚊啊！呢啲咧直立式嘅吸塵機咧，149蚊起就有交易，同埋仲有好多呢啲迷你小家電啊、迷你電飯煲啊、榨汁機啊，同埋呢啲攪蛋器啊、製冰機啊等等咁樣啊，好多有趣嘅呢啲小家電。雖然咧我冇養貓貓狗狗啦，但係呢度啲咧防貓爪嘅牆貼咧都幾得意喎，原來設計到咁靚，16蚊一塊。呢一個咧長呢一塊係22蚊嘅都係，呢個聖誕節好有聖誕節氣氛啊！同埋咧呢一度咧呢一間都特別咧係多零食啦，同埋一啲咧醬汁啊、茶包啊、罐頭啊、杯麵啊咁樣都有咯。呢度啲喼款咧都有好多唔同顏色、唔同 size 枕頭啊，好似人哋呢個小型百貨公司咁啊！呢度簡直啲男士嘅呢啲背囊啊、camping 用品咁樣啦，一應俱全啊！哇，真係好齊全啊！荃灣呢間淘多多真係，前面咧仲有一啲咧做健身嘅呢一啲咧器材添，哇 ，pickle 波都有啊！15蚊6個。但係呢度咧仲有啲咧玩具咧俾小朋友咁樣啦。嗱，好似而家咧好 hit 嗰啲爆旋陀螺咁樣咧，係嘛？佢呢一個咧話會員價係25蚊，非會員價28蚊。不過咧佢呢度咧講一講個電話號碼咧，已經係直接入會嗰啲嚟㗎啦。仲有呢個對戰盤咧都係48蚊咋，誇張。呢度搭飛機嘅呢啲 U 型護枕咧，都係20蚊至到29蚊起，有唔同嘅款式。咧磁石咧，積木片咧係68蚊啫，97件套啊！之前見過呢個淘寶買都冇咁平啊。即係咧，佢好似有啲波波喺入面咧，俾啲小朋友發揮佢哋嘅創意咧，去製造唔同嘅形狀咧，做呢一個碌波波呢一個遊戲。同埋仲有呢度有啲少量嘅文具咯、精品咯。貼紙好靚啊，係啲海洋生物嚟噶。立體嘅海洋生物貼紙啊，10蚊一張咋。把咧黑色嘅雨遮咧，38蚊咧，係超輕嗰啲嚟嘅。超輕呢一把係49蚊，呢一個自動收遮呢個係38蚊，即係呢一把咧輕遮咧係49蚊，因為佢真係超輕。咁咧日本嗰啲款都要百幾蚊咯，咁佢呢一隻我諗都係好輕。超輕款嚟，咁咧呢一度咧，就算咧玩具啊都有好多款噶，咁啊仲要咧都價格非常之相宜啦。因為咧好多時候咧，你睇下嗱，呢一個地鐵冰箱貼咧15蚊咋，有啲唔同嘅站啊，好得意。六邊形呢個智力拼圖咁樣啦，又係22蚊啊。呢個手搖呢個好似6合彩咁嘅機咧，28蚊嘅。遙控機械狗都有啊，39蚊啊！哇，呢度啲玩具咧真係好平，呢個15蚊水晶球幾靚喎，仲係話可以咧充完電之後自己識得飛起，用隻手可以托起佢喎，咁好玩。
咁啊，仲有呢個咩啊 Skyline 嘅積木啦，有呢個廣州啊，係咪啊小蠻腰啊，同埋香港嘅 Skyline 都有喎，32蚊咋，就有呢一個迷你積木有得玩下。呢一個咧香港特色手工編織葵扇咧，係咪好似係嗰啲新會特產咁樣嚟㗎？而家變咗係呢個香港特色手工葵扇啊，好得意啊！佢寫住嗰啲嘢咧係掂過碌蔗啊，乜都掂啊，同埋黐線啊，18蚊一把。Hello，大家好啊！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百豆。今日咧嚟到 ASI 啊，咁啊禮拜6日嚟嘅喎，嚟到呢個 Free Concert，終於咧係唔使排長龍排隊入去啦。咁同大家睇下咧呢一期 Free Concert 有啲咩新嘅產品推介俾大家啦。Let's go！ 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我相信大家咧都好清楚啦，呢一度咧嗰啲價格表咧係入咗會員咧先至有呢個會員價噶，如果唔係咧就要睇翻呢個正價。咁我哋咧嗱，而家一開始咧俾大家睇睇呢個價錢先啦，咁之後咧就可以參照翻呢個對照表啦。咁佢呢度入會咧就係1年會值99蚊，即係等於咧嗰個價錢咧可以有呢個66折啊。咁所以咧，如果好多人喺呢度買嘢嘅話咧，都要入埋會啊，係咪啊？99蚊1年就會平好多啦，唔會用正價買啦，其實。咁啊，門口呢一度有啲 camping 嘅用品啦，好似呢啲咧野外餐墊啊，同埋呢一啲輕便嘅袋仔啦，同埋呢啲水樽袋啊咁樣啦，同埋呢一個咧電話繩啊，或者係呢啲背包繩咁樣啦，500 yen 啊。咁樣咧，佢淨係咧呢啲 camping 用品咧都有咁多款式啊，好靚啊！佢哋顏色嗰啲配搭。同埋咧呢啲輕便嘅側孭袋咁樣樣啦，嗱有呢個白色啦、黑色，係呢個香港限定款式嚟嘅，800 yen，Free Cons Japan Hong Kong。咁咧而家呢度有個咧新嘅 Let's Have a Party 嘅主題，即係啲主題 party 嘅產品啦。呢個好搞笑啊！係嗰啲鈎針咧，嗰啲線，嗰啲唔同顏色嗰啲線啊，即係咧用嚟勾嗰啲公仔啊。咁佢係300 yen 咋，就已經有呢個6隻顏色啦。300 yen 咧就係佢呢個最平嘅標準價啦，會員價係17蚊，原價係26啊。咁啊呢度咧都係有好多女士嘅 accessory 啊、頸鏈啊、耳環啊、手鏈啊，同埋呢啲橡筋首飾咁樣啦，300 yen 起啊，都係全部。呢個工具箱咧收納盒咧又幾得意喎，40蚊咋，會員價係。咁啊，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唔同顏色嘅呢啲收納盒啊。同埋有啲男士啊、女士唔同款式嘅襪啊，呢啲涼鞋、拖鞋，同埋呢啲布袋啊。我記得上次嚟睇咧，都係好多呢啲咧 gel 夾類嘅一啲呢啲 gel 夾啦，唔同顏色啦，咁啊平過出面咧好多嘅都，同埋咧好靚啲款式。同埋仲有啲少量嘅化妝用品啦，好似一啲遮瑕膏啊、唇彩啊、eyeshadow、胭脂等等啦。咁啊個價錢都係由300蚊起，300 yen 啊、500 yen、600 yen 咁樣啦，咁啊都比較平嘅。
我覺得呢個又幾好喎，話煮蛋器喎，係放入去呢個微波爐嗰度呢，打隻蛋落去焗一焗就食得咯，咁啊幾方便啊！300 yen 啊，呢個係，同埋仲有好多呢個廚房用具、煮食用具咯。哇！呢個電子調理器嘅意思咁細個係可以電子調理喎，即係可以煮呢個牛肉啦、魚啦、蜆啦、飯都得喎。睇下入面係咩樣先？佢講電子嘅意思咧，即係你放晒啲餸落去，跟住之後就放落去呢個微波爐度，就叫做呢個電子調理器啊。佢唔係本身可以插電嘅嘢嚟嘅。哦，特別咧用嚟溶雪嘅碟喎，係咪真係會溶得快啲嘅咧？係一個板嚟嘅，呢一個咧就係68蚊，折咗之後，呢個咧就係1000 yen。咁啊，除咗好多煮食用具之外咧，就仲有呢個餐具啦，餐具都係好多款式噶，好似呢啲豉油碟仔咁樣咧，都好靚，好得意。浴室用品有呢啲拖鞋啊、毛巾，仲有呢啲浴室掛具啦，同埋呢一啲咧乾頭髮嘅毛巾。咁呢度一啲咧 BB 款嘅衫咧，都成日會轉款嘅，可以得閒嚟睇下呢一度500 yen 起咋都係。不過呢啲真係好初生 BB 嘅衫咯，大個少少都唔啱着噶啦呢啲。同埋啲小朋友嘅玩具啦、首飾咁樣啊，仲有呢個角落生物嘅公仔啊，仲有啲俾貓貓狗狗嘅一啲用品啦、精品。咁呢個咧有個藍牙咧無線耳機咧係15 yen 咋，都係，即係如果做咗會員之後咧係85蚊咋，有呢個黃色、粉紅色同埋綠色都幾靚喎。影翻個價錢牌俾大家睇下先。呢度咧有個特價區域係10蚊嘅 special price， 大家咧就可以嚟呢一度尋下寶啦。Hello， 大家好啊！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伯豆，喂，今日嚟到呢一間咧將軍澳中心嘅文具佬啊，但係好笑啊，原來佢個英文咧係 stationery 佬，直譯 stationery 佬，咁我就唔係話 Mr Stationery 啊咁樣啦，係咪啊？咁我哋入嚟睇下呢一間文具佬啦，新開喎，喺呢一度咧有啲咩抵買嘅推介，最新嘅市況介紹俾大家啦。Let's go！ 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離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樣咧，呢一個文具佬咧，咁啊除咗文具之外啊，文具精品咁樣咧，佢係零食啊、飲品咁都有啦。咁啊望一望啦，佢買緊最出面呢啲飲品咧，呢度好似最抵咁樣喎，幾蚊兩支，幾蚊兩支。喂，呢個清熱酷咧12蚊兩支喎，即係7個半一支。咁呢個如果咧喺71啊、百佳惠康買啊，都差唔多10蚊一支啊。咁我而家就叫做特價15蚊兩支啦。維他命 CC 檸檬汁碳酸飲品咧就8蚊一支。呢隻係玻璃樽嘅隻檸檬飲品嚟嘅。咁啊，仲有啲綠茶樽裝綠茶呢啲就16個9咧就兩支啦，即係17蚊兩支，即係8個半啊。呢一個咧係蜜茶喎，呢個係咧蠟筆小新蜜茶，16個9兩支都係平均8個半啦，佢650ml啊，超大支嘅。不過呢啲大家如果想飲凍飲嘅話咧，就要拎翻屋企雪下去啦，因為而家夏天都係想飲凍飲噶嘛。喂，呢個卡樂 B 薯條咧，出黑白色版啊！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咧，為咗咧轉呢一個咧環保啊，同埋呢個節省石油原料嘅措施啊，佢將啲包裝咧轉為黑白印刷設計，減少油墨呢一個資源消耗。我之前咧好有上網睇過啦，咁我第一次見喎呢個黑白包裝，又有呢個卡樂 B 蝦條嘅黑白包裝啦。跟住呢個紫菜鹽味嘅黑白包裝，同埋呢一個淡鹽味啊，12蚊啊，全部都係。
叫做特別版啊。芥花籽油零膽固醇19.9一支，係1000g 啊！呢一個日清嘅芥花籽油係咁樣19.9 1000ml。啲文具咧，真係文具佬要睇文具噶嘛。喂，呢個明信片咧好得意啊！我哋望一望先。一個金鐘係渣女，唔知係有啲咩意思嘅咧？不准攜帶有害女性垃圾上車，違者罰款5萬蚊。大家估下呢個佐敦係會見到啲咩呢？仲有彩虹站啊，會變成乜嘢呢？好搞笑哦！呢度係將軍澳區啊嘛，睇下嗱，去將軍澳咁樣咧，原來咧轉一轉嘅畫面，你會係見到唔好再加嘢俾我做，跟住咧再加句咩啊？粗口啊，係粗口明信片嚟噶，好笑啊！咁啊，仲有好多呢啲咧卡通造型嘅文具啦，咁啊就嚟開學啦，咁啊小朋友咧用到呢一啲咁靚嘅造型嘅文具咧，一定讀書啊都開心啲啦。咁啊，除咗文具之外咧，仲有呢一啲係智力嘅遊戲啊、卡 game 啊咁樣咧，咁啊照價有9折啊！而家做緊呢一個哇卡 game 啊、一啲 board game 啊咁樣咧，呢一度都有好多款啊，同埋仲有一啲兒童啦，即係再比較細個啲嘅玩具啦。呢邊咧就再有一啲比較正統啲嘅文具啦，即係我哋以前細個用開嘅呢啲晨光 cutter 咁樣啦，5蚊一把啊！同埋呢啲咧小朋友嘅勞作鉸剪啦，喂，5蚊一把都好平喎，即係仲平過 Daiso 12蚊店啊，係嘛？即係12蚊店啊都定價話12蚊啦。呢一度咧都會有平有貴咁樣啦，一把鉸剪都係5蚊嘅。同埋仲有啲小朋友嘅功課袋都係5、6蚊一個啫，好多唔同嘅 size 啊！即係嚟緊其實咧呢個開學日咧9月1號咧，咁啊好多。即係學生哥咧都要準備一啲咧新嘅文具開學啊！咁啊，真係呢啲塗改帶啊、替換裝都有咁多款啊，擦紙膠都有咁多款式啊，擦膠沙膠啊，同埋呢一啲熒光筆啊咁樣樣，圓心筆呢啲圓心啊都有咁多款式啊！呢一啲咧卡套啊、證件套啊咁樣樣咧，喂，其實文具佬咧真係好齊全。有時呢一啲咧都唔知喺邊一度買啊，呢啲咁嘅零件散件咧，原來咧文具佬呢度好齊全㗎。你睇下，即係呢啲咁樣嘅圈圈咧，4蚊一包咧，有成3個啊，同埋呢一啲圈圈啊，即係用嚟做嗰啲咪帽紙啊、硬卡紙嗰啲圈圈咧，4蚊一包嘅喎。同埋仲有呢啲膠紙咧，喂，一條咁多個10個裝咧，都係16蚊。唔好意思，係12個裝啊，12個裝都係16蚊咋。仲有呢啲咧廣告彩啊，樽裝廣告彩14個半，即係咧讀勞作啊、美勞設計嗰啲咧就可以嚟呢一度揾顏料啊。呢個 Pentel 嘅塑膠彩 Acrylic Color 18蚊。仲有啊，我哋以前成日咧用嚟做素描嗰啲 HB 啊、2B 啊。咁啊，3B、4B 啊、6H、5H 全部都有齊晒啦。咁啊，價錢全部就喺晒度啦，7個半至到8個半一支啊。做文具啊，就除咗文具之外咧，就係一啲文儀精品咁樣樣啦，即係好似呢啲卡通利是封啊、吸印仔啊、迷你呢啲小勞作咁樣樣咧，都有好多款式。喂，呢個桃蝦多咧好搞笑啊，15蚊2包。呢個好似人哋薄荷朱古力味、士多啤梨味，同埋呢個紅色最經典嘅呢個杏仁味啦。15蚊2包喎，7個半又抵喎。咁啊，呢度又有啲少量嘅零食啦、薯片咁樣樣啦。我最中意食緊 pizza。呢一隻咧一隻粟米扒呢度都有得買喎，27蚊，哇，30條喎。即係唔使1蚊一條啊！有呢個粟米味啊、芝士味啊咁樣咯。嚟呢度咧都仲有好多飲品咧，都有呢個2件價咁樣咯。大部分咧都係16.9件咯。
呢一隻維他咧冷泡無糖茶咧係10蚊2支啫喎，咁啊最抵咯。咁我最中意飲呢個茉莉香片啦，同埋呢個烘焙鐵觀音我都 OK 嘅。仲有呢一個係大紅袍啊。咁啊呢一隻維他嘅無糖茶啦，10蚊2支啊。仲有一款就係呢一個綠茶。喂，呢個吸濕大笨象呢，2件85折喎，折實咗係17蚊喎。吸濕大笨象17蚊係有3個，其實係好抵喎。咁佢係叫做係名牌啦，都叫做。仲有2款啊，呢一個鼻長炭就貴少少，因為佢仲吸臭啊，18個7啊。咁啊，除咗文具同埋精品之外呢，佢呢度係仲有一啲少量嘅家品啦，即係家庭日常用品啊，一啲工具啊，咁樣都有得買啊。零食呢，呢度都有好多款式啊。呢度呢，仲有啲食物盒啊、亞酷力嗰啲收納架啊，連呢啲保鮮袋啊咁樣都有啊，保鮮紙啊。藥盒呢，呢度都係10個半咁樣啦。嗱，呢啲都係10蚊咋。咁啊，Daiso基本都要12蚊啦，係嘛？嗱，呢一隻細款呢一隻呢係5蚊咋。咁佢仲要都係有好多格數添喎，有呢個大盒啦，一個大盒同埋1、2、3、4、5、6、7啊，7日都有齊晒啊，都係5蚊咋呢個。一隻廚房抹手紙8個半，即係如果你喺百佳惠康買嗰啲，可能一包都要9蚊10蚊。10蚊都有時9蚊咯，特價嗰陣時。廚房紙啊10蚊，Tempo 都有得買啊。3層衛生紙茉莉花香味10卷裝呢29個9啊。咁啊，仲有呢啲呢小朋友獎勵嘅貼紙啦，呢度都好多款啊。咁啊，好多都係嗱，你5蚊起一張已經咁大張啊。有啲呢就5至10蚊左右啦，貼紙，但係有好多款都好靚啊，我見到都中意啊，唔好話小朋友啦。有好多呢啲卡通物啊，日韓物12蚊一對，29蚊呢就3對，即係除翻開平均10蚊一對左右啦，都抵啊。呢度呢啲卡通嘅 file 呢都好靚啊，仲有呢啲呢係港式嘅 file 添啊，嗱，好似呢啲紅白藍袋啊，後面有個路牌啊，呢個心臟解剖啊，同埋呢個都好有型嘅莫生氣嗰首詩啊，人生就像一場戲，因為有緣才相聚，相扶到老不容易，是否更該去珍惜啊？上面仲有呢一個呢乘數表啦，骷髏骨頭嘅呢個skelet system， 同埋呢仲有啲開學嘅準備啊，即係譬如好似小學咁樣啦，小學呢又要返學校呢，係嘛？返學校食呢個午飯啦，又要買呢啲食物盒啦、水樽啦咁樣，毛巾盒呢啲呢，嗱，小朋友見到就開心啦。文具佬呢度呢就有好多款啊，好多卡通男男女女都啱用啊。文具佬啊！仲有呢，文具佬係好多呢Chiikawa嘅精品啊！你睇下嗱，呢啲呢咪帽紙啦、夾啦、鉛筆啦、顏色筆啦、間尺啦，即係Chiikawa嘅 fans 呢，就要嚟呢個文具佬呢度掃貨啦，連呢啲硬盒嘅筆盒都有啊！同埋呢，佢都唔貴啊！嗱，譬如呢啲咁嘅塗改帶呢，一支呢都係12蚊啦，同埋呢啲原子筆可以擦得甩嘅原子筆喎，都係10蚊一支咋。呢隻筆型嘅鉸剪呢都幾得意喎，19蚊啊！即係呢，佢係可以摺疊嗰啲鉸剪嚟嘅，咁啊幾方便喎，唔使成日大把鉸剪咁唔知放喺邊啊！呢啲就可以連筆袋都可以放得入啊！呢啲咪帽紙都好靚啊，唔同形狀啊，同埋呢一個披薩型嘅咪帽紙啊，其實有時見到呢啲咪帽紙呢都覺得好靚啊！除咗Chiikawa之外呢，仲有好多其他卡通嘅呢啲盲盒啦、首飾啦。Hello， 大家好啊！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伯豆，今日呢嚟到呢一個位於康城啊，日出康城站嘅 Lohas Park 呢個商場嘅 GU 啦。咁我哋發現呢，佢而家呢一期呢做緊一個呢特價 lower price 啊。咁啊，即係話呢一個呢，好多衫啊，男裝、女裝啊，童裝，同埋甚至乎係一啲呢，見到一啲睡衣啊、精品咁樣都有特價。一齊嚟入嚟睇下呢，呢一個 GU 啊，夏季商品啊，有啲咩特價？咁啊，見到都幾抵啊，幾十蚊一件就有交易啊！喺我哋開始之前，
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首先睇下呢啲童裝先啦。我記得上一次嚟呢件49蚊嘅童裝呢，係有好多隻顏色噶。不過今日呢，俾人哋掃晒啦，剩翻呢3隻色咋。咁有時呢，我都中意買童裝噶，因為呢女仔嘅話呢，買童裝呢，買大少少呢，都已經可以着到啦。即係買140、150咁樣呢，都已經啱着噶啦。你望下，嗱，即係譬如呢啲 T 恤咁樣呢，去到最大件啦。其實呢，成人都啱着噶啦。不過呢，童裝平好多啊，49蚊咋。咁佢呢一隻呢，就係話呢個吸汗功能啊，快乾啊，79蚊啊，呢個童裝短褲啊，同埋呢啲童裝嘅女仔上衣啦，而家做緊59蚊。呢一隻波波款呢都好靚啊，因為我都中意呢買波波款嘅衫噶。咁啊，佢呢個呢，仲有係上衣同埋短褲啦。上衣呢係。哇！我想講佢上衣係39咋，跟住裙仔呢係反而仲貴啲啊，59啊！咦？睇下呢一件上衣嘅大碼啱唔啱着先？仲有呢啲呢女童裝呢，59蚊嘅牛仔褲，哇！咁真係平咗好多喎。Price down 啊！呢個黑牛仔、藍牛仔同埋白牛仔啊！仲有呢個童裝嘅呢一個 Pokemon 嘅 T 恤呢，哇！佢好似呢 Uniqlo 咁樣樣呢，同好多唔同嘅卡通呢 crossover 咁樣樣啦。佢呢一隻呢 Pokemon 嘅 T 恤都係39蚊咋，同埋呢度啲短褲啦，咁就貴少少嘅59蚊。呢啲呢女童裝嘅長筒褲呢。咁啊，好得意啊！呢啲呢就好似係啲成熟款咁樣樣啦，放喺啲童裝度呢，好似人哋呢好大個咁樣咯。呢一隻短裙褲呢就39蚊啊！哇，而家啲童裝好平啊！你哋睇下呢一個呢運動上衣呢，女裝呢一隻呢有白色、黑色啦。咁佢哋話係運動風嘅寬鬆網上衣嚟嘅喎。呢一隻白色應該幾好襯，黑色就會型啲咯。咁而家特價79蚊啊，原價係99啊。仲有呢一隻係呢個 Con， 睇完童裝、女裝之後呢，咁啊啲男裝都有啲特價喎。嗱，呢啲正式嘅 T 恤咁樣啦，都係59蚊咋。仲有呢一隻都係 Pokemon 嘅主題呢，都係59蚊。仲有呢一隻呢，好似人哋呢衛衣領咁樣呢，有個三角形呢一隻呢。佢呢一隻呢係有好多款顏色啊，唔同顏色噶。佢呢個衛衣領嘅短袖呢，嗱，呢個衛衣領通常呢都係做長袖噶嘛。佢而家呢一款呢係短袖啊，79蚊啊，都幾有型喎。因為呢度呢有兩邊嘅入口啊，呢一邊嘅入口呢就係擺放一啲男裝去做招來啦，79蚊嘅 T 恤。咁跟住呢，行過嚟呢一邊呢，就係有啲新款嘅女裝。咁啊，呢期興呢一啲線衫咁樣樣啊，99蚊啊！佢呢隻款原來係仲有少少好似人哋西裝小褸款咁樣樣噶，係啲返工襯衫嚟噶，仲有幾隻顏色添啊！呢一個都幾得意喎，99蚊。佢呢度呢，特別呢，有啲超值優惠嘅 column 啦，佢有啲 T 恤啊，正式 T 恤同埋恤衫咁樣樣呢，就係有特別嘅特價。呢邊就係有啲牛仔褲咁樣樣啦，不過呢，就俾人炒到亂晒啊，79蚊啊！咁啊，佢原價係話199噶，大家可以喺呢一度呢尋下寶啊，可能揾到一啲呢驚喜發現啊！其實佢呢度呢，而家做緊好多特價喎，不過呢，嗱，佢啲呢女 T 咁樣樣啦，原價79，而家又係59啦。我哋見到呢好多呢，嗱，39啊、59嘅選擇啊。咁啊，有啲男裝嘅 T 恤款呢，都有好多嘅 pattern 啊。呢一個好似呢哥斯拉咁樣咯，同埋呢同一啲 artist 呢做 crossover 嘅一啲 T 恤款啊。同埋呢，佢呢隻背心呢係39蚊，就都係，仲要有好多款啊！咁啊，有時呢就想啲冷氣呢，香港嗰啲商場啲冷氣好勁噶嘛，就咁啊着件呢啲吊帶背心仔啊，襯呢件外套又幾好喎，39蚊咋，仲有好多款好多 pattern 啊，摸落去呢仲好舒服添啊！
呢啲男裝嘅男士 boxer 啦，99蚊3件啊，好多款啊！作為女士嘅我呢，見到有咁多款嘅 boxer 呢，都覺得好開心啊，好 colourful 啊！咁啊，呢個呢襪呢都係啦，79蚊係有3對啊。男裝啊，呢一度有啲咧boxer，呢個唔係 boxer 嚟嘅，即係呢啲咧係唔同質地嘅咧，就係99蚊3件啦，就貴少少嘅。呢一隻男裝或者女裝嘅運動褲都幾靚喎，59蚊啊！呢一隻好似人哋 Tiffany Blue 咁嘅呢隻顏色咧都唔錯，男仔着同埋女仔着都 OK 啊！而家特價係59蚊咋。呢一啲白布鞋、白芭蕾舞鞋咁樣啦，都係有呢個 price stance 啊，79至99蚊一對咋。呢啲就係一啲女裝女士嘅襪啦，79蚊3對，同埋呢啲 underwear 都係啦，99蚊一 pair 啊，係有6條啊。咁但係你見到佢啲款式咧，就好似冇男裝嗰邊咁多。同埋呢個啲芭蕾舞鞋、跳舞鞋都好得意、好靚，係啱一啲小女孩着啦，我覺得。呢啲新款嚟嘅，所以冇特價199。我覺得呢一件幾靚。呢度呢仲有啲女裝嘅睡衣款啦，99蚊係一套啊，咁有好多唔同嘅顏色，或者有啲呢啲簡單嘅 pattern 啊，咁啊都掛咗一啲款啦，係俾大家摸下佢嘅質地嘅。熊貓啤啤熊，99蚊一套啊！同埋呢度都有少量嘅 accessory 啦，俾大家買嚟用嚟襯衫嘅，都可以喺度揀下。咁啊都有做特價喎，即係譬如呢啲戒指款咁樣啦，而家做特價呢29蚊啫喎，用戒指嚟襯衫都幾好噶。見到頭先呢，佢 display 嗰件藍色冷衫啊，係咪好似我哋呢中學嘅時候呢返學嗰啲冷衫咁樣啊？咁啊佢因為新款嚟嘅，所以149蚊啊係冇特價噶。好啦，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快閃啊！呢一間位於咧日出康城嘅 GU， 同大家咧一次過睇晒咧，佢呢期做緊啲咩特價優惠啊、price dance 啊、推廣啊、男裝、女裝啊、童裝同埋睡衣 accessory 啊，樣樣咧都有唔同優惠、唔同程度嘅呢個減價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伯豆。話說咧，大家咧應該都收到風啦。呢個日本城咧全線啦改晒名嘅，叫做真好城啊。咁我哋今日咧嚟到呢一個位於天津嘅分店啦。咁咧我哋咧諗住咧會見到咧佢呢個見證佢嘅更換招牌嘅嗰一刻啦。但係咧原來佢入面咧出邊咧都仲係呢個日本城啊，仲未改招牌噶。不過入面咧呢一度咧就做緊呢一個咧慶祝啊呢個全線 JHC 分店咧升級咧。就話至到7月19號啊，全線800折喎。咁啊冇門檻就有800折啊。咁佢而家已經改晒啲名咧，叫做真好價品牌升級啊咁樣啦。咁啊點解叫真好價咧？我都諗過噶啦，係真好城啊嘛，係咪啊 ？JHC 啊嘛，本身就係 Japan Home City 咁樣啦。咁啊而家咧真好城都食翻佢呢個 JH 嘅呢兩個字啊，真好城係咪啊？真好城就係 JHC 啦。好啦，唔好理咁多啦，睇下呢個呢冇門檻800折抵唔抵呢？都一樣啊！照介紹晒俾大家先 ，Go！ 好啦，咁我哋嚟上網睇下呢，佢日本城呢點解會改名做呢個真好城啦？即日起啊，全線門市嘅網店呢冇門檻800折啊！而家呢，我哋網上面呢都有講啦，原來啊佢係呢唔係間間呢都轉咗呢個真好城嘅招牌噶，我諗佢係逐步轉啊！佢係呢由呢個呢銅鑼灣呢呢一個。首店啊，首間全新升級嘅旗艦店啊，即日起至到7月19號，消費最高金額嘅呢，即送呢個珍藏版馬王浪漫勇士超大公仔一隻啊！咁啊就係呢一個呢，即係我諗佢係有某幾間啦分店呢，已經係改咗呢個名咯。我見到佢就網上面都有流出一啲相片啦，係咪啊？就未係間啊都咁快可以趕得切呢，做呢一個裝修好晒，全部變真好城啊！咁啊，就係呢一個啦，就係話7月15至19號啊，每日最高消費嘅顧客呢，就送呢一個浪漫勇士29cm 高42cm 闊，咁啊馬迷應該可能都會中意啦。咁啊話呢一個呢，真好城呢，我哋望一望啦。咁我喺呢度解釋咗啦，話點解啊呢個呢主席啊話呢。
改名啊，做呢個真好城呢。話原來呢，佢哋傾咗啊，話用呢個名呢，真好城呢，簡單直接啊，表達呢個集團嘅宗旨啊，即係 JHC 啦，即係我哋喺度諗啦，佢又要呢貼合翻佢呢個 JH 呢個拼音名啊，係嘛？真好 City、真好城咁樣啊嘛。如果你講真底城啊、真平城啊，咁啊唔係好啱，即係唔係話好貼合佢呢個英文名啊，係嘛？所以呢個真好城咧就係可以用翻呢個 JHC 嘅英文啊，純屬啊我哋猜測嘅咋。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哦，咁佢呢度咧真好價啦，已經用咗呢一個係咪啊？真係咧唔同晒之前啲招牌啦，已經咁啊。例如譬如咧呢個風扇仔咁樣啦，120蚊就變105.6咁樣啦。喂，呢把企嘅風扇咧咁高咁大把，都係99蚊啫喎。咁啊，同埋好多小家電咧折完之後咧都係100幾蚊啊。養生壺呢個都係99蚊啫喎。哇，咁又幾抵玩喎。咁啊，雖然佢啲貨咧見到都係咧呢一個日本城之前啊松井啊呢個牌子咁樣啦，但係咧佢咧就好似比之前咧仲更加抵咁樣樣。再呢個迷你版呢個細把啲咧105蚊啊。喂，呢一個咧全場買滿88蚊咧加8蚊咧就換購呢一個遮長柄遮，加8蚊就把長柄遮，或者呢一個購物袋3隻顏色揀一隻。喂，加8蚊就有把遮都抵玩喎。JHC 啊，不過係咪寫住真好價咁樣啊？喂，又幾得意喎！哦，咁呢度咧又有呢一隻透明嗰隻遮喎，睇下透明呢隻遮咧，喂係12蚊，即係12蚊之後仲有88折啊！哎呀，我一直都好想買把透明遮㗎，即係趁住而家88折可以買啊！好多呢啲清潔劑啊、清潔用品嗰啲咁樣啦，呢啲全部咧都係冇門檻啦，直接就係有呢一個88折啊！我最中意喺日本城買嘅濕紙巾啦，都一樣啦，就係照價再有呢個88折，影一影啲價錢俾大家睇下。佢有好多款啦，嗱呢啲拖地款又有啦，除塵濕巾啦，同埋一啲消毒濕紙巾啦，呢啲喂特價18蚊。120片，仲有再88折，超大桶喎呢個。呢一個哇120塊18蚊，仲要再88折啊！仲有呢啲不鏽鋼嘅保溫瓶啦，同埋呢啲玻璃樽咧。喂，呢個一套咧有3件都係20蚊嘅喎，88折即係10幾蚊有3件。呢啲玻璃嘅食物盒咧都係30蚊有2個。行過嚟呢邊咧，仲有呢啲M 巾咁樣咧 ，M 巾都係有88折喎，15.9、15.9、20蚊3包，呢個係護墊啊。佢呢一個卸妝濕巾咧，都係18蚊有2件啦，跟住之後再18蚊2包喎。咁啊，仲有呢啲咧卸妝棉咧，又話18蚊2件咁樣啦，除翻開9蚊1件，仲話咧呢啲咧係就算2件價咧，都係有額外再88折啊，咁啊即係折上再折啦。同埋仲有啲沐浴露啊、洗頭水咁啦，一樣啊，都係有呢個無門檻88折。即係譬如好似呢啲碗咁樣啦，陶瓷碗15蚊2件啦，已經同埋呢特價咗10蚊啦，呢啲咧都有再有呢個88折啊。同埋仲有呢啲咧清潔嘅用具啦，呢啲全部咧都係再有呢個88折。哦，同埋咧呢一度有好多嘅收納用品啊，一啲台凳啊、摺凳啊咁樣樣咧，都係一樣啊，全部全場冇門檻88折。呢一個電蚊拍啊，好大個，好細個。電蚊拍我好細個，但係佢個柄好長啊。
好啦，咁今日咧同大家快閃呢個日本城啊 JHC 啊，嚟緊咧就會全線咧變咗真好城噶啦。咁啊講緊話咧15號其實已經咧改晒名噶啦。咁我哋暫時見到咧佢有啲分店嘅招牌咧都仲未改名啦，但係佢入面咧嗰啲 promotion 嗰啲咧已經準備改晒呢個真好城噶啦。咁啊希望咧呢一個日本城變真好城真係會變到越嚟越好咯。好啦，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一度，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好啦，咁我哋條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如果有啲咩意見嘅話，可以喺以下留言啦。都係嗰句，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就可以等我哋嘅影片推廣俾更加多嘅觀眾，大家一齊欣賞啊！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